記住啊，去到酒樓唔好成日叫汽水飲啊，咪人哋以為我冇錢買水俾你飲添。喂，羅弟啊，行埋嚟騎樓底啦，樓上會有嘢跌落嚟㗎。咁巧咩？快啲啦，呢度安全啲啊！哎呀，家長，咩啊？我媽媽，媽媽咩啊？我爹哋啊，爸爸，閘住，邊個嚟㗎？我 friend 笑口組啊，佢哋接我睇 show 㗎，我唔會飲啦，拜拜。喂，仲中500蚊人情㗎。你包啲炒翻嚟俾我食咪得咯。呢啲叫做女大不中留，話你唔好生女。呢兩個唔係我生啊，唔好入埋我數啊！咁呢件呢？爹哋，你哋喺邊嚟咁啊？銅鑼灣啊！係啊係啊！哦，shit，唔啱路啊！ Taxi，喂喂喂，發咗咩？坐地鐵啦！坐地鐵？哼，地鐵又快又舒服，仲有冷氣嘆。哦，去啦，去啦，去嘆啦，嚟啊！前往中環十國路嘅乘客。咁多人㗎？啱放鬆啫。上唔到車嘅乘客請搭下一班車。羅弟啊，呢度有位啊！喂，快啲啦，俾人坐咗㗎啦！你坐啦。哦，咁我坐㗎啦。喂，靚咁睇。快搭尖沙咀，next station尖沙咀。衰人嚟㗎，嚇都唔知讀咩學校㗎嚇！狗公啊嘛！真係衰仔啊！哼！兩位主賓人請坐中間啦。誒，笑下啦。羅弟，坐低啊！由佢啦。阿九姑婆、大姨媽一齊影張相啊！嚟嚟嚟，去影相啊！上下。恭祝你安康福合，遠奉和榮。恭祝你百年佳齡，永結同心。恭祝你哦，影好啦，請各位埋位嚇，埋位啊！阿司機張、花王餅，你哋一嚟啊！阿仲有奶媽，嚟影張相啊！品喎，係啊係啊。行啦，都輪唔到我哋㗎啦。我哋去揀位。好啊，羅弟，仲有冇邊間未影㗎？啊，有啊，漏咗啊，漏咗 Lucky 同 Dolly 啊！嗰兩隻狗仔好得意啊！各位請前面。哦，飲杯飲杯。唔該。咁多得啦。喂，婆，你個髮啦，你3年8。咁多得啦。咁多得啦。咁多得啦。香港地啲路邊你飛咁多得啦。揸遊艇出去好爽啦！講時講，嗰間新屋就入伙啦，遲啲搞個大 party，請晒你哋。間別墅裝修咗幾多錢？哦。幾多錢啊？200零萬啫。係啊，200零萬啫嘛，自己好住㗎，偏僻啲，講方便都係表哥你度好，你哋仲住喺市區啲政府樓啊？係嘛？係。係啊。第日出開嚟去呢度拜候。唔使客氣啦，我哋最近都裝修緊。係啊係啊。啊，羅弟啊，你今年讀中幾話？嚇？讀中幾啊？讀緊預科。就嚟考大學啦。點解唔送佢去外國讀啫？我個女啊，我洗手間同太史都未考咋，就的佢去羅省啦，出年都考 UCLA 咯。就快1997啦喎，有冇打算移民啊？
我哋唔打算移民。我哋雖然係香港人，體內流緊係中國人嘅血液，應該投向祖國懷抱。移民係不負責任嘅行為。我哋應該以不屈不撓嘅香港精神留喺度，做大時代轉變嘅見證人，為實現祖國4個現代化盡一分力。所以我喺度呼籲大家留喺香港，唔好做人哋嘅3等公民。仲有一碗邊位要啊？俾我表哥啦，佢冇幾好啊。